歲，春秋都只聽天地號令，天命。而家以熱烈嘅掌聲歡迎古天樂先生。恭祝你套戲咧係突破2億2千萬。我媽唔係走咗嚟咗呢度，唔知邊度話佢趕住食飯走咗。唔係嗰次同過嚟揾我哋食飯咯。哦，係啊，咁我哋不如講少少有關電影嘅嘢，好唔好？邊個話？有關電影有排講喎。我淨係講緊尋秦記，有關尋秦記有排講啦，尋秦記個問題啊，好唔好？所以而家咧，大家頭先都想問一啲問題嘅，就係呢個 Director's Cut 你幾時會推出咧？即係嗰個加長版，大家都期待睇。票房達至某個數字會推出㗎，咁需要觀眾嘅支持。咁大家識做啦，大家會睇到未啊？睇唔到，大家會再買飛入場睇㗎嘛？好啦，咁跟住其實我哋頭先睇到有雙結局嘅安排。咁古老闆，你覺得點解會有呢個咁嘅安排？可唔可以同大家講？尋秦記其實本身佢電視劇嗰陣時係真係算係唔係算係直情係第一部嘅穿越電影嘅電視劇。咁跟住往後嗰10幾20年拍咗好多穿越嘅戲啦，無論電視啊、電影度啦。咁我覺得如果真係拍一個電影版，除咗嗰個故事之外，我覺得都要帶啲新意俾大家。咁我好似知道我哋其實港產片又好，或者係港產片又好，係未試過有雙結局嘅係。咁但係我覺得呢部戲正正好啱雙結局嘅，因為佢有個時光機喺度啦。咁唔係話講多重宇宙啦，係真係時光機帶我哋翻去另外一個時空嘅係。咁所以我覺得呢個可以擺喺呢部戲，同埋係唯獨是因為呢部戲先可以有雙結局。OK， 其實有第3個結局。仲隱藏機會嘅，仲有冇隱藏，我剪走咗啫。係拍咗㗎啦，我真係講真嘅。我哋會唔會有機會睇咧？其實觀眾，因為第3個結局，如果真係有下一集咧，就關第三個結局事嘅，所以我唔想咁快出住。咁正咧，我哋頭先都同觀眾傾完嚟，就都仲有一個問題想問嘅，就係話，如果再要拍續集，會唔會拍一個穿越咗唔係現代啦，去到將來，暫名而家叫做《明日尋秦戰記》啊，好唔好啊？點論啊？即係呢個去到未來，直情係打外星人啦咁嗰種啦。星記有冇呢個機會？唔係，我係做緊啦。不過做緊另外一樣嘢喺度。下下都俾你估到，我就唔係識估啦。好啦，咁我哋最後一個問題咧，大家都想知。頭先喺電影嘅最後嗰個出波乸嘅時候，以前你哋講過，以前有啲爆肚啊，有啲突然間嘅創作嘅。咁其實電影有冇啊？除咗電視裏邊有啊。會唔會邊一段咁話俾你聽？其實我哋睇唔出嘅。我唔使，你話加長版都打得落個味道嘅。OK。咁所以大家加長版係咪會入場睇啊？會。OK。